智貝英語 App 專為英文背誦學習而設計。當你發現以英語為母語嘅人唔使刻意鑽研文法，只需要依靠由細一路累積落嚟嘅內隱記憶，就可以流利表達嘅時候，一種透過背誦英文文章去達到同樣效果嘅學習方法，其實一早喺後天學習者入面流行開。平時常見嘅影子跟讀、配音模仿，都係跟住呢個原理。智貝英語 App 專為英文背誦學習而設計。我哋自家研發嘅智能語音分句背誦模式，可以全程實時反映你答得啱定錯。單句背誦模式入面，背錯可以單獨重背，背得正確就會自動跳去下一句，同時亦都支援進階版全文背誦模式。至於單字背誦板塊，入面設有單字串字練習，支援首字母快速默寫同埋完整單字精準串字兩種模式。文法學習板塊就設有圓形填空練習，幫你測試自己對文法時態、詞性運用嘅掌握程度。你可以透過拍攝辨識，自行輸入各類學習資料，亦都可以直接用 App 入面嘅課本教材嚟學習。學習途中可以隨時記低筆記同學習心得。App 入面仲有 AI 助手，可以一鍵解釋學習素材嘅重點同難點，更加有隨機畫空、連連看呢類趣味練習，幫你快速熟習學習內容，輕鬆入門。背英文就用智貝英語。